森林100層樓的家，作者岩井俊雄。呢個係一個小女孩同樹嘅故事。小女孩嘅名字叫做小音，佢最喜歡音樂，住喺森林附近。有一日，小音正在喺度練習佢心愛嘅豎琴，佢聽到啲聲音啊，好奇妙嘅聲音啊，唔知喺邊度傳過嚟嘅呢？小音走到屋前面，佢發現花園裏邊開咗好多從來未見過嘅花。呢啲花係紫色嘅，形狀好似喇叭一樣，形態好優美啊！小音將朵花遞到佢自己嘅耳邊，原來朵花裏邊可以聽到聲音㗎。哇！原來前面仲有好多同樣嘅花啊！係啊，呢啲盛開嘅花朵，一朵一朵一朵，一路帶領住小音去到森林嘅深處。小音跟住啲花朵一直行，最後佢嚟到一棵大樹面前，啲樹根好似恐龍爪咁大啊！由樹根一路望上去樹幹，哇，好高啊，幾乎望唔到個頂，十足一棟摩天大廈一樣啊！一個樹窿，好似窗口咁啊！哦，呢度有道門喎，唔知裏邊有冇人呢？請問有人喺度嗎？哦，有啊。但係我而家好忙喎，不如你自己入嚟啊！小音有啲唔好意思，但係又好好奇，想入去睇下。佢就沿住粗壯嘅樹根爬到去一個圓形嘅門口，門口裏邊有啲光透出嚟啊！推門入去睇下先。首先見到有10層樓啊！第一層放咗好多唔同形狀、唔同大細嘅鼓。上到第2層，見到有一隻小熊啊，小音同佢打招呼：你好啊，我跟住嗰啲好美妙嘅聲音嚟到呢度噶。哦，原來你都聽到啊，歡迎你啊，請你到樓上睇下。上到3樓，見到3位紅人師傅。佢哋揸住唔同嘅工具，有錘仔啦，有木鋸啦，喺度製造緊。哦，原來頭先喺樓下見到嗰啲鼓就係佢哋做噶啦。4樓就係洗手間，5樓就係浴室，6樓係廚房，7樓係飯廳。紅人一家人好融洽咁住喺呢度啊。8樓有另一隻紅人喺度練習緊打鼓啊！今日會喺100樓舉行一場音樂會啊，所以大家都喺度練習緊。音樂會啊，我都想去啊！哦，歡迎你啊！至於9樓係衣帽間，再上10樓係書房。小音繼續向上行。咦？喺11樓見到另一種動物喎，係小鹿啊！佢喺度摘緊啲樹葉。樓上好似傳嚟一啲香味喎。再上一層先。12樓。哦，原來鹿媽媽喺度煮緊飯啊！佢哋嘅食物正正就係樹葉啦。13樓有另一隻鹿喺度休息緊。小音同佢哋每一位都打咗招呼。鹿先生就同小音講啦：喺呢棵樹裏邊，每10層樓
就住咗一種喜歡音樂嘅動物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小音就再問啦，咁大家係咪都會喺今晚個音樂會上面表演㗎？再上一層14樓嗰度有另一位陸先生，佢喺度聽緊音樂，似乎喺度揾緊靈感喎。而喺15樓就有一位鹿仔化妝師同另一隻鹿扮緊靚啊！佢喺佢嘅鹿角上面掛咗好多花。16樓呢，就有一位鹿嘅演員，佢打扮成聖誕老人。17樓有一位鹿藝人，佢喺度練習緊搖鼓。去到18樓有一隻鹿仔，佢獨自喺度想將啲鈴啷掛上自己嘅鹿角。佢見到小音就話啦：你睇下，我將啲鈴啷掛上喺鹿角上面啊！係啊，好好聽嘅聲音啊！19樓就一隻鹿喺度浸浴放鬆緊。20樓呢，就一位鹿先生瞓覺休息緊。咦？小音到咗20樓咯，再上一層會係邊個嘅屋企呢？原來係螳螂嘅屋企啊！螳螂係全身綠色嘅昆蟲。喺21樓呢一度，一位螳螂先生正在將啲枯咗嘅樹葉，啡色嘅樹葉剪成唔同嘅形狀。喺22樓，另一位螳螂師傅，佢好謹慎咁樣將頭先修剪過嘅樹葉用間尺量度尺寸。佢似乎喺度整緊一樣樂器喎。去到23樓，另一位螳螂先生正在喺度演奏緊樂器。佢話：呢啲就係我哋用樹葉做成嘅小提琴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原來你哋可以用呢啲樹葉發出聲音㗎喎。24樓係休息室，有一位螳螂喺度飲緊茶。25樓有兩隻螳螂正在格鬥。格鬥係螳螂好喜歡嘅運動嚟㗎。26樓係育嬰室，螳螂媽媽正在照顧啱啱孵化出嚟嘅 BB。喺27樓有一班螳螂哥哥正在幫一棵大樹捕捉緊害蟲。呢啲害蟲就係螳螂嘅食物啦。另一位螳螂媽媽就正在喺28樓準備晚餐。佢見到小音就同佢打招呼，仲同佢講笑咁話：哎呀，我仲未諗到今晚晚餐食啲咩餸好啊！啊，你係咪嚟做我哋嘅晚餐呢？啊，唔好啊！梗係唔會啦，我講笑咋。29樓有位螳螂小姐，佢喺度睇電視休息緊。30樓有位螳螂弟弟，佢喺樹葉上面畫緊畫。咦，小音到咗30樓咯，再向上行又會係邊個嘅屋企呢？原來係馬騮仔嘅屋企啊！喺31樓有幾隻馬騮仔喺度爬緊用木條做成嘅棚架。由31樓上去32樓係冇樓梯噶，而係要靠爬木架或者爬繩上去嘅。喺32樓呢度有唔同高度嘅單槓，3隻馬騮仔喺單槓上邊蕩下蕩下，好好玩咁樣喎。小音見佢哋玩得咁開心，都忍唔住同佢哋一齊玩，沿住嗰啲木條一路爬上去33樓。小音見佢哋玩得咁開心，都忍唔住同佢哋一齊玩，沿住木條一路爬上去33樓。其中一隻馬騮仔就同小音講啦：不如我哋再上一層樓一齊食生果啊！
好啊，好開心啊！喺34樓，猴子小姐同猴子先生喺度享用緊佢哋自製嘅雜果賓治。喺35樓就有另外2隻馬騮仔喺度享用緊美味嘅香蕉。繼續爬上36樓，哇！有個用香蕉做嘅浴缸啊！有幾隻馬騮仔好開心咁喺度玩緊水啊！37樓有道門，推入去睇下先。呢度睇起上嚟似乎係馬騮仔儲存食物嘅地方喎，裏邊有好多提子同菠蘿啊！上到嚟38樓，就有3位猴子先生正在喺度彈奏緊樂器。佢哋就話啦：係啊，我哋係3重奏啊！我哋有3種唔同嘅樂器，分別係吉他、ukulele 同埋曼陀林。小欣覺得好好聽，一路同佢哋一齊打拍子。好好啊，你哋演奏得好好啊！至於39樓就有4隻猴子喺度練習緊高空繩索。40樓係睡房，有3隻馬騮仔喺度瞓緊覺啊！小欣去到40樓咯，再上一層又會係邊個嘅屋企呢？41樓原來係蜈蚣嘅屋企啊！蜈蚣係一種好多隻腳嘅動物，我哋又叫佢做百足。雖然佢哋嘅體型好細條，好似蟲咁細，但係佢哋唔係昆蟲，係動物嚟㗎。佢哋屋企好潮濕，所以屋裏邊嘅樓梯係用一隻一隻蘑菇砌成嘅。一條蜈蚣正在喺一個鐵片琴上邊爬下爬下，就好似一架火車喺火車軌上面行一樣，一路行一路發出啲叮叮聲。沿住啲蘑菇爬上去42樓，見到有3條蜈蚣喺度，佢哋演奏緊手搖鈴啊！其中一條蜈蚣拎咗好多支手搖鈴上去43樓度練習，佢上半身嘅手腳全部都拎住手搖鈴啊！佢同小音講：我好鍾意演奏手搖鈴㗎。哇！你好犀利啊！你咁多隻手拎住咁多手搖鈴，一次過可以發出好多鈴鈴聲啊！44樓係衣帽間。有位蜈蚣小姐喺度試緊衫，佢試緊啲靚衫出席音樂會啊！佢條裙嘅設計配合翻佢嘅身體，有好多隻腳，於是件衫都有好多個窿。45樓係浴室，46樓係實驗室，裏邊有一位藥劑師，佢喺度製造緊毒藥。每一隻蜈蚣都會隨身帶住毒藥嚟保護自己噶。47樓係飯廳，蜈蚣佢哋食肉又食菜。上到48樓，哇！成間房都係鞋啊！蜈蚣媽媽同蜈蚣仔仔講：阿仔啊，呢啲鞋好快就唔啱着啦。小音見到佢哋有咁多隻腳，要着好多鞋先夠喎，心諗啦，會唔會好唔方便呢？正正就因為佢哋有咁多隻腳，所以49樓就有一位蜈蚣師傅喺度負責補鞋同埋做新鞋啦。50樓呢度有位蜈蚣小姐，佢對住鏡喺度悉心打扮。上半身每一隻手都戴住手鏈，而下半身每一對腳都着住靚鞋，似乎佢今晚有表演喎。小音上到50樓啦，再上又會係邊個嘅屋企呢？
小朋友，我哋今次就聽到呢度先，我哋下一節再繼續小音喺森林裏100層家的故事啊！再見。